想講，其實你哋知唔知以前嘅我係點樣？出道前嘅我嘅嗰一段人生，好似喺訪問入邊有講過。係啊，好百厭啊！我唔係一個真係一個好懂事嘅年青人嚟嘅。其實我以前喺小學、中學嘅時候真係一個好人緣嘅一個人，因為自己嘅性格啦、身形啦、學習啦，其實我都唔係一個好得人中意嘅。即係嗰個時候，係啊，嚟緊呢啲嘢嘅，你當我自言自語得㗎啦。想講多少少我以前，因為有好多時候我見到你哋支持我係可能出道之後嘅一啲嘢可能有啲訪問我講得又唔係好多所以其實今日呢個環節可能就想話俾大家聽一個最真實嘅我以前係點樣。其實你哋聽完之後，可能會對我有第二啲睇法，或者話對我有第二啲嘅感覺，我都唔介意，因為我好想自己係真實咁樣呈現喺你哋面前。我想你哋知道你哋支持緊嘅一個人係一個點樣嘅一個人。係咯，以前嘅我就係一個咁嘅。有中意嘅女仔又唔敢講，又會同人哋打交喺學校門口邊個同邊個唔妥又喺度咩但其實嗰啲係為咗保護自己而做嘅一啲事情。人為咗保護自己嘅時候，其實性格真係會變好多。其實當你哋睇到我喺全民造星嘅時候，我係生性咗好多嘅，因為喺中間嘅嗰段時間，我係一個好迷茫嘅一個狀態。我人生第一個最迷茫嘅狀態就係我離開中學學校冇書讀，讀書太差。你知唔知我係冧班嘅？不過你好多人知嘅係，我冧咗2年班嘅。嗰個時候我唔好意思同大家講，我冧咗2年班，所以話其實我淨係讀過 Form 1嘅。我喺以前嘅訪問入邊講過話，我自己淨係讀過 Form 3嘅，真係假嘅，因為覺得好丟架。你諗下 Form 1嘅有幾難啫？我點樣讀都讀唔到。係啊，咁但係就係連續冧咗2年班之後，學校社工我自己都覺得冇辦法，可能讀書呢條路唔啱我，咁就另外去 part time 啦。仲記得嗰個時候喺一個 coffee shop 度 part time 喺中環。嗰時好迷茫喺度執緊垃圾嘅時候咧，我諗將來點咧？社工呢個時候就話：你做住嘢先啦，我會幫你繼續揾一啲其他啲職業學校。咁嗰時唔知點解人生性嘅人係咁咩嘅咯？你會唔會嫌我講得太長？其實好長。呢啲嘢好似真係唔緊要。唔長OK， 你呢個場地冇時間限制咯。咁我又唔會講太耐，總之繼續講嗰段經歷啦。人生最崩潰嘅一個瞬間就係當職業學校嗰個社工同我講話：你嚟緊有書讀喎，你好開心。嗰時候要經過一個3個月嘅一個課程訓練。以前我喺普通嘅中學咧，1個禮拜都唔知返幾多日學。嗰個職業學校係要坐2個鐘車，我仲記得喺銅鑼灣。你聽日就見到㗎啦。銅鑼灣有個地方坐馬鞍山681咪681啦，680、681啦，係咯，681快啲。坐2個鐘車，但我1日都冇缺席過喺個3個月嘅課程。好想讀返書，但係冇乜值得鼓勵。係咯，所以就係一個
咁啊，但係當我上網 search 我嚟緊要讀嘅嗰個學校嘅時候，其實我原來睇網上呢啲其實嗰邊好多人係真係想讀書嘅喎，嗰邊係真係正規學校咁啊，真係咁啊好人生第一個絕望嘅點就係嗰一個晚上，我瞓喺我阿媽嘅嗰時候，我仲未有樓，瞓喺廳度啦。夜晚 search 緊就覺得死啦！努力嗰3個月，但係嚟緊讀嗰間學校係咪都係唔係俾我認真讀書嘅地方？嗰一晚好崩潰嘅，嗰一晚係唔知道我前路會點。唔好講話做 artist 啦，我連我哋以後讀唔讀得成書我都唔知，所以就但係後尾我嘅性格就係唔想放棄。越係呢啲環境，我越想逼自己讀書。嗰時係第一次約阿 Sir 喺麥當勞學下數學，嗰時候數學好難，我買嗰啲1年班嗰啲參考書嚟，係咪好勵志啊？但係我話俾你聽，我都係唔合格嘅，基礎太差啦。咁啊，總之正經噼里啪啦好多嘢之後咧，我遇到一個總之喺學校都照讀書啦。咁但係心目中都有個夢想嘅，就係都係好想做下歌手嘅。咁啊，參加咗內地嘅一個比賽啦，參加咗一啲社區嘅比賽啦。其實都唔知得唔得。嗰時候我連初賽都入到去，喺香港有一個團區嘅比賽，俾200蚊我記得，都係唔得。咁跟住就，嗰個係人生參加泛南星嗰個比賽淘汰咗之後，我人生第2個崩潰嘅點。嗰個第2個崩潰嘅點都係唔想放棄，咁啊上網 search，俾自己1年嘅時間，遇到全民造星啦。咁啊全民造星好順利啦，係咪？我前幾日都睇到自己以前嗰啲表演啊，或者咩過程係真係幾順利嘅。都好開心啊！喺呢個比賽入面有一個咁好嘅成績，直到今日都大家因為呢個節目認識我而支持我咁啊。但係出道之後嘅第3個崩潰點就係一個可能大家好多人以為嗰個數嗰件事啊，其實數之前嘅嗰一段時間咧，我已經漸漸開始崩潰啦。我做嘢嘅時候會打玻璃啊，我會鬧人啊，會對啲客唔禮貌。嗰時候你話人冇飄咧，係有飄嘅。喂，講真，咁快紅點會唔飄啊？係咯，但係我好多謝身邊嘅一啲人將我拉翻嚟。嗰個時候係人生第3個崩潰點，其實數之前嘅嗰個事件之前我已經崩潰。好彩我都捱過咗，希望第四個崩潰點就係26歲呢一年。好彩今日27歲啦，希望係咯。26歲呢一年經歷過啲咩崩潰嘅事，我就唔將來同大家講，因為太長。咁但係，總之咧，我生日我話事嘅。總之我捱過咗啦，叫做好希望自己嚟緊新嘅一歲可以有越嚟越好嘅表現，無論係做人做事、表演上。我希望你哋可以記住，無論有幾咁難捱嘅時候，你想放棄又好，你想咩都好，係好老土嘅，好多人講到話唔好放棄。但係當你真係遇到嘅時候唔放棄嘅話，真係幾咁難嘅一件事。講真，一齊加油！係咯。所以以後無論我嘅發展係點樣都好，我都希望你哋相信我，因為我嘅每一個選擇都係我自己，我相信我自己可以做到嘅一個選擇，所以希望你哋好嘅，講完啦。
咁啊嚟緊啊，今日仲有最後一首歌送俾大家。應該冇人估到我唱呢首嘅。咁啊，亦都唔好好奇點解我唱呢首啊，因為好多時候係會原因嘅。好，可以起歌啦。